休息翻嚟咧，繼續今日嘅人生馬拉松，嚟到最後半小時啊！三代萬年青，今日直播室咧就有程海欣啦。上個禮拜咧，我記得啊 Carrie 咧都有同我哋傾偈嘅嚇，萬年青平台嘅創辦人之一 Carrie。今日咧多埋另外一位猛男喺度。Hello，Louis，早晨。早晨啊，程台長。喂，好耐冇見你，你多啲嚟先，我會掛住你嘅喎。多謝你，我都好掛住你，我都好掛住咁多位。係啊，咁啊，除咗掛住啲聽眾之外咧，咁當然大家聽住我哋嘅節目都好掛住咧，即係呢個萬年青平台喺呢個平台上高提供嘅唔同服務。咁啊，兩位創辦人喺度啦，今朝早花少少時間，我哋每一次都相信一定有啲新嘅聽眾朋友咧聽緊我哋嘅節目嘅，介紹下先好嘛？好啊，早晨程台長同埋我哋財經台嘅粉絲啦。今日好特別咧，就係我哋身邊咧喺我哋嗰個新城財經台咧有兩位咧，兩方面嘅粉絲。第一咧，佢哋就係財經台嘅粉絲，亦都係程台長嘅粉絲啦。一個粉絲嘅啫，我都係屬於個台嘅。第二咧就喺萬年青咧，我覺得我哋好感恩啦。喺舊年9月咧，同阿程台長我哋開始咗呢一個萬年青嘅一個廣播之後咧，其實我哋接觸咗好多唔同嘅我哋好想服務嘅對象㗎。咁呢啲對象咧就係我哋叫做 aging population 啦，簡單啲講就係能夠居家安老嘅老人家65歲或者以上啊咁樣。咁當然咧，我哋萬年青嘅使命咧，唔單止淨係老人家都有仔女㗎嘛。佢啲仔女咧，如果能夠咧聽到我哋嘅節目啦，吸收更加多嘅資訊啦，有更加多好嘅產品同服務供應商幫到佢哋同埋佢父母咧。咁我哋咧就好似個節目名咁啦，就可以3代都萬年青，健康幸福快樂啦。咁今日咧，我哋咧就邀請咗兩位咧，係夫婦嚟添嘅。咁佢哋咧就係頭先我哋形容嗰批嘅咁樣嘅觀眾啊，咁樣咯。就係蘇生同埋蘇太咁，一陣間我哋都會同佢哋傾下偈啦。不過頭先阿 Carrie 一路講嘅時候咧，我自己覺得做咗呢個3代萬年青環節一段時間咧，咁初頭咁我哋通常有啲新嘅聽眾朋友都係互相認識啦，但係經過咗呢差唔多都大半年啊嘅時間咧，我覺得大家都喺度成長緊啊！我其實都喺你哋嘅身上，你每次帶一啲嘉賓上嚟，可能佢哋有唔同嘅服務啦，佢哋有唔同嘅產品啦，特別針對一啲照顧老人家嘅朋友啦，或者自己本身係老友記嘅。咁我覺得我得着咗好多，即係知道坊間有好多唔同類型喺科技上高嘅層面，原來喺我哋嘅生活入面係幫到好多老友記嘅。我都邁向嗰個咁嘅，即係冇咁快嗰個階段，咁啊預備定啊嘛，係咪先？咁所以好多服務其實都關我自己事。咁但係我自己本身屋企咧都仲有一位80幾接近90歲嘅媽咪，咁而家住緊喺老人院啦。咁每一次同你哋傾完偈咧，我都唔係一個好孝順嘅人嚟嘅，自問。咁有好多原因藉口啦，有時又要去行山啦，有好多自己嘅節目啦。咁我覺得每一次見完你之後咧，我都提翻自己咧，真係要我哋中國人咧，呢啲外國人未必有咁深刻嘅一個美德。外國人好個人主義嘅，但我哋中國人真係好 family 嘅，係好家庭嘅。點樣將呢一種嘅家庭世世代代咁樣維係落去，兄弟姊妹之間嘅愛啦，同媽咪啊父母之間嘅愛點樣去表現出嚟咧？咁所以咧，我都多謝你哋嘅，即係你每一次你哋嚟到嘅時候，都講下點樣照顧自己屋企長者，令到我今年嘅母親節都好乖。係啊，即刻都即係往年咧，可能前後同媽咪飲下茶算，但係今年花咗好多時間就係冇乜嘢，我冇同佢出去食飯，反而就買咗好多嘢俾佢食啦，跟住咧就陪咗佢成個晏晝，因為佢好開心啊，跟住就好即係好驕傲啊，佢好威啊嘛，你睇下我女嚟探我，跟住啲人側跟住，呢個你個女孫嚟啫嘛，咁後生又咁靚嗰啲，係咯，好開心啊，係啊，阿 Louis 啊，你都講下嚇，你係咯，即係個平台對你講，你自己本身或者啲。接受啲服務嘅人都應該有啲 feedback 俾翻你哋嗬。今朝早俾我唔使感動啊，係啊，真係我見到大家都好似眼有淚光咁啊！我同阿 Carrie 同阿 Jeff 咧係喺度去創立呢個平台嘅時候咧，即係我係好想成為我哋大眾嘅一個嘅橋梁啊！我係好想令到一班嘅有需要嘅用家，佢哋係好知道同埋係好快咁樣去揾得到好適合嘅產品同埋服務係俾佢哋。而另一邊廂嘅就係咧，好多供應商，不論你係做產品或者係做服務都好咧，經常都話：喂，我揾唔到我想要嘅客喎。但係實質嚟講唔係嘅，其實客通街都係嗰個問題係
點樣大家互相去認識咧？其實我覺得任何人，不論係用家又好，或者供應商都好，係爭一個機會。嗯。而呢一個嘅機會到底喺邊度咧？點樣去把握咧？我同阿 Jeff 同阿 Carrie，我哋嘅目標同埋願景就係要令到咧所有普羅大眾，不論你係邊一個嘅階層，都好容易咁樣係去互相去認識，然之後咧係可以互相係幫大家。嗯。咁今朝又見得到我哋嘅忠實嘅 fans 啦，係嘛？咁令到我好感動嘅係，因為我開始去諗要去創立呢個平台嘅時間咧，我都係一個有需求。發覺到個市場上面咧資訊係好多，你話冇資訊咧係假嘅，因為依家資訊科技太發達。但係資訊科技太發達之餘，係太過多嘅資訊，我唔識得去分邊啲係適合我，邊啲係唔適合我。咁我覺得係時候咧，要做一個平台出嚟，再同新城啦，我哋去合作啦，將啲最好嘅資訊整合咗嚟咧，擺喺我哋萬年青嗰個嘅平台嗰度，令到所有有需求嘅用家聽完之後識得去分啊，係喎，邊啲適合我，我邊應該要去邊度去揾。即係我自己就好彩啦，好慶幸啦嚇，得到即係你哋嘅垂青咁啊，揾咗我嚟做呢個節目嘅主持，即係呢個係絕對我嘅榮幸嚟嘅。咁啊，當然係揀啱一個平台啦，新城財經台。咁所以咧，我哋今朝早呢兩位嘅嘉賓咧，阿蘇生同埋蘇太咧，本質咧佢哋就已經係財經台嘅忠實 fans。咁啊頭先咧，阿蘇生仲正，喺講幾句説話咧，都令我覺得哇，喺即係做咗咁多年都有啲老懷安慰嘅感覺嚇。咁亦都令到我嗰個壓力咧就再大啲。我覺得壓力都係變成一種推動力。咁嘅壓力就係咧，原來咧即係我諗其他我哋嘅電台嘅主持其實都係一樣嘅，都係呢個宗旨咧，就係我哋喺呢個大氣電波講嘅一句説話咧，可能對於聽眾朋友嚟講咧，佢哋嘅影響係好深遠嘅，即係要好負責任咁去傳達所有嘅信息。咁啊，有時我譬如好似頭先你話，即係你每一次有時介紹咗一啲產品啊、服務啊，咁有機會我覺得適合啦，我都有啲好奇，我都會去試下。咁點解我會做呢個動作咧？就係我係嗰種咧，如果好咧，我係急不及待周圍話俾人聽。我都同份 sales 佢講，喂，嗰真係得喎！佢問我掂唔掂？哇！我做完之後嗰個神清氣爽啊，成身輕晒。就上個禮拜咧，係啦，我哋介紹過一個艾灸嘅一個養生館咁樣。咁嗰個人講完之後咁神奇，我自己去試下。咁啊，唔係我係咁喎，原來啲聽眾朋友都係一樣嘅。今日嘅蘇生蘇太咧。就如果你講翻咧，我記得係好多個月前㗎啦。突然間咧有一日我翻工嘅時候，啲同事話幫我聽有個聽眾留咗個手提電話俾我，就話要查詢關於你哋節目入邊嘅內容。咁我嘅人咧都幾好㗎，我覺得自問心理都真係唔錯，幫得到我都幫嘅。我真係自己親自覆㗎個 WhatsApp 係，你可以問得阿蘇太咁。跟住接住落嚟咧，所以有啲活動咧就有參加到萬年青平台所有跟住落嚟嘅活動啦。咁都係源於對我哋自己嘅電台嘅信任啦。同埋對我本人講嘅嘢咧，都冇得90%都有80%都係啦可靠嘅。多謝蘇生同埋蘇太，你好啊！你好，你好。早晨，係多謝先。咁我記得我第一次聯絡應該係蘇太係咪啊？應該係阿蘇生。蘇生先嘅，阿蘇生係啦，你自己本身聽咗我哋嘅電台幾耐啊？講下先。講下，其實就聽咗好耐㗎啦。嚇！即係最初就係聽嗰個恐怖節目啊。係恐怖熱線以前。恐怖熱線。而家翻嚟咯喎。阿老虎嗰個。哦，OK，係。咁你又來一老虎喎。係。而家潘兆聰翻嚟啦。啊？潘兆聰啊。潘兆聰係。係啊，而家翻嚟啦。哦。係啊，不過你聽財經台就聽我哋啦，聽資訊台就可以聽呢個節目。咁我想問下嗱，頭先我見你哋入嚟嘅時候咧，講下你哋兩夫婦咧個生活係點？因為我見到阿蘇生似乎睇嘢方面係有少少問題啊，係咪？阿蘇太你講下先啦，你哋兩個嘅日常嘅生活啊，係咯。日常生活啊。主要即係一早起身。阿蘇生佢自己可以處理晒一切即係梳洗嗰啲嘢。係。咁啊，著好晒衫咧，我哋就出去飲茶啊、早餐嗰啲咁嘅嘢。咁你就係主要係一個照顧者咯，可唔可以咁講？係啊，我係一個照顧者。咁跟住食完嘢咧，咁就可能去街市嗰度買啲生果啊之類嗰啲嘢，然後翻屋企咁咯。咁啊，翻屋企之後咧，就睇下蘇生需要食啲乜嘢營養補充品。例如鈣啊、B12啊、鐵
鐵水啊之類嗰啲咁嘅嘢咯。嗯咁跟住我都會有食營養補充品嘅。你自己都有嘅，係。咁跟住可能佢哋又聽下收音機啊咁樣咯。咁基本上個生活咁啊到下晝，咁佢如果冇街去嘅咧，就可能會小睡片刻啦。咁啊到3點鐘到咧，之前咧我就會叫佢起身，起完身之後咧佢就又即係做啲嗰啲健康嗰啲活動咯。伸展下嗰啲之類嘅。你同佢一齊做啊？定係揾人幫佢手？唔使佢自己。佢自己會喐下咁樣，喐下啲手腳啊，做下啲簡單嘅動作啊咁樣。咁啊我哋之前都有講啦，而家香港人口老化啦，其實照顧者咧嘅無論喺嗰個心理上高嘅負擔啊，或者喺嗰個體力上高都好大噶嘛。咁啊，蘇太你係因為阿蘇生係睇嘢兩隻眼都睇唔到㗎，係咪㗎？係啦，係幾耐啊？佢2000年之前。2000年，而家哇都好耐㗎咯，係咯，20幾年咯嚇。咁你一路都係你係唯一嘅照顧者嚟？係啊，就之前咧，2000年之前咧，我都仲有做嘢嘅。咁但係即係2000年之後咧，我開始就冇做嘢啦。即係蘇生嘅眼睇唔到嘢嘅時間，你開始唔做嘢啦。係啦，要照顧佢啦，全職。可以咁講啦。咁就但係我覺得照顧佢都唔係話十分困難。係。因為佢好叻㗎。嗰啲感覺性啊、觸覺感啊、分辨地方嘅方向啊，分分鐘係我係需要佢帶嘅，我唔係好認得東南西北啊地方。反而佢仲清楚過你啊！係啊，哇係，一出嚟咁犀利，佢就帶路，係，我就去雙眼，我就去嘅人肉拐杖，係啊，咁就之後咧，佢就覺得成日坐喺屋企咧，好悶啊，成日都靠我啊，或者有時我都唔得閒啫嘛，咁佢就唔知點樣透過一啲電話啊，一啲社福機構咧，就揾到一間嗰啲咩盲人嗰啲，即係教上門，即係教你點樣行路嗰啲，即係輔導中心啦，類似係啦，即係類似盲人輔導中心嗰啲咧，咁就開始上門教去學行路啦。咁跟住或者由阿蘇生介紹下，係咯，等阿蘇生自己又講下行路嗰個經心路歷程啦，係啦。我反而想問下蘇生咧，你頭先都有講好多時會聽我哋啲財經台嘅節目㗎嘛？嚇，咁亦都對本人嚟講咧，好似有啲偏愛係咪啊？我用佢中意啊！係啊，我唔敢咁講。我想話崇拜，點解蘇生話中意？係啊，我唔敢自己講。事實上咧，即係禮拜六、禮拜日咧都係聽晒嘅。全日都聽晒嘅。唔係全日，即係你個節目啊！我嘅節目即係呢個阿老闆聽住啊！而家呢個咩啊？而家你呢個人生馬拉松啊，同埋禮拜日嗰個咩健康咩？從身體健康咁呢兩個節目都聽晒嘅。係，俾啲意見啦，有冇幫助？你覺得？一定有啦。咁啊，最起碼咧，即係有啲嗰啲嘉賓講嘅嘢啊，同埋或者真係啱撞啱你係需要嘅咧，咁變咗你咪唔使話周圍摸咯。係，好啊！我哋休息一陣啊，依家轉頭翻嚟問下阿蘇生先，因為佢聽我哋呢個三代萬年青咧都有啲時間，同埋我知道佢都有參與你哋好多嘅活動嚇。係啊，聽下佢自己嘅感受，同埋有咩得着先。繼續今日嘅三代萬年青直播室咧，有程海欣，亦都有萬年青平台嘅創辦人啦 ，Carrie，Hello 早晨，同埋 Louis 喺度嘅，早晨。今日咧我哋有兩位特別嘅嘉賓，即係多謝佢哋嚇咁遠水路，同埋阿蘇生自己本身嗰個睇嘢方面咧都唔係咁好啊，咁但係都嚟到我哋嘅直播室同我哋傾下偈，分享下你哋自己喺呢大半年啦。佢聽財經台聽咗好耐啦，咁但係最主要，譬如我哋呢個萬年青呢個平台咧，阿蘇生，你嗰次係好似打俾公關噶嘛？係，然之後我就覆你電話噶嘛。你跟住就係因為萬年青有個活動，你哋想參加。我想問下即係點解會可以咁主動嘅咧？因為好多嗱，唔好話你睇嘢唔係好好啦，有好多啲老友記咧都好病埋噶嘛，即係好多嘢都冇嗰種積極性去參與嘅。咁點解阿蘇生或者蘇太你哋兩個係咁其他人唔同嘅咧？因為咧，即係自己本身咧，即係
對身體嘅問題咧嗯都即係好着重啊。咁啊，同埋咧，我主要就聽你嘅台咧，好多啲關於身體方面嘅嘢啦。譬如係飲食啊，或者係即係呢邊度有啲咩問題啊，即係啲全身嘅即係就算西醫都好啦，即係我都全部聽嘅。嗯咁啊，了解多啲，咁啊自己可能自己年紀大啦，咁變咗咧就比較着重啲。就我唔希望咧，到年紀大之後咧，即係有啲咩問題咧，就好大鑊嘅。啊，嗯同埋咧最重要就唔好累街坊，嗯，唔好累啲屋企人。係啊，如果你咁樣突然間中風瞓喺度，咁啊半邊不遂，咁你真係唔知點搞啦。係，我覺得蘇生咧講呢幾句説話咧，即係俾我感覺係一個非常之負責任嘅男人。因為好多時咧，你知道啦，即係 sorry 呢度咁多男士喺度嚇，即係我覺得咧，男士咧對於自己身體嘅健康，一定程度上咧，我唔知阿 Carrie 啊或者 Louis 同佢係冇女人咧咁緊張㗎。我想試下即係套翻落我自己或者好多男士嗰個角度咧，好多時咧我哋第一咧資訊根本就好少去聽，冇咗資訊咧，基本上咧連反應嘅機會都冇啦。咁啊，所以聽多啲財經台嘅節目啊，聽到萬年青嘅節目咧，起碼由資訊吸收咗先。第二咧，知道之後咧，我哋願意去接觸啊，唔好聽完就算啦，去接觸，接觸完之後咧就去試，一定會咧幫到我哋嘅。咁我兩句説話咧就係同阿蘇生蘇太嗰度聽到翻嚟啦。我哋講好多次啦，今次再講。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病從淺中醫，如果有少少唔舒服，快啲去睇，快啲用嗰種方。第二咧就係治未病，唔好等出咗事嘅時間咧先至去處理。好似頭先蘇生講，唔好等佢中咗風攤咗喺度嘅時間太遲啦咁樣。係，你咧就算好似阿蘇生咁，而家雖然話隻眼已經係即係睇嘢唔係好好啦，咁但係佢冇放棄嘅喎，即係唔係放屁。好多人都覺得，反正我已經咁樣啦，就唔理。但係頭先佢一句説話就係，佢唔想成為人哋嘅負擔。我覺得呢個就係一個有承擔嘅男人所講嘅嘢，即係會喺佢嘅生活入邊盡量去揾唔同嘅方法，令到自己唔好話逆齡咁巴閉啊，起碼即係嗰個叫退化嘅程度都減慢啊嘛。好啦，咁我問翻阿蘇生先。咁喺我哋呢個30萬年青嘅內容入邊，我知你都參與咗好多。你有冇記得啲乜嘢活動？你覺得其實係希望嗱，因為呢兩位平台搞手喺度啊嘛，或者你有啲咩願望想佢哋搞多啲嘅，係啦，或者提供啲乜嘢？你覺得仲有可以多啲嘅活動啊，或者服務啊？其實佢哋都盡咗力嘅差唔多㗎啦。但係最緊要咧，即係循序漸進。咁咧就。但係而家睇見佢嗰個即係啲平台嗰啲咁嘅參與者咧，都比較慢慢越整越多㗎啦。係啊，我驚陣間如果你太多就係咧，你嗰個負擔能力會太大咯。佢呢個人真係好鬼體諒人。好體諒，好體諒。係。但基本上咧都係最主要就係即係介紹多啲，因為而家日新月異啊。係啊，科技你真係有啲嘢你真係估唔到，原來可以咁樣得嘅。例如咧，你最近有冇試過啲乜嘢？你覺得你真係好彩多得呢個萬年青嘅平台，令你又可以身體再進步咗啊？即係我主要都係做嗰兩樣嘢啦。第一樣嘢就係艾灸啦。上個禮拜嗰個我都有做到啊。咁但係咧就而家第一次咧，我唔敢講咁多嘢，因為我都未感受到真正嘅乜嘢，或者可能到第二次啊，或者第三次咁啦。咁另外咧就我買一樽嗰啲搽身體嗰啲叫做香薰治療類似係舒緩係舒緩嗰個皮膚嘅一啲敏感啊。我係買咗翻嚟咧，咁係用咗係 OK 嘅，OK 嘅，同埋都幾襟用。係點解你又會相信我哋節目入邊介紹嘅一啲服務或者產品咧？蘇生，冇嗰個嘉賓又講啲嘢咧，佢裏邊有啲內容都 OK 嘅，咁同埋咧即係啲。咁你唔知根本唔知係點樣啊嘛，同埋當時咧我係需要嘅。我可以講俾你聽，我點解要突然間買咧？因為我個膽咧突然間咧有事啊。咁咧就原本咧就去睇西醫咧，就整得2個胎事嘅啫，一係就割咗個膽，一係咧就你就做咗一個即係放呢個膽汁嘅技術。咁收尾咧我就梗係即係盡量唔想割膽啦，咁啊做咗個。即係插落去流嗰啲膽汁落嚟，因為嗰時當時係發炎發得好犀利啊，令到我膽上邊嗰啲位置咧冚唪唥都痕啊、成啊咩成，即係影響到啲皮膚係咪？係啊，
我唔知啲毒素係即係出嚟啦。咁收尾就我用咗嗰個方法針咗之後，但佢仍然都叫我要割膽，因為你咧入邊個膽石阻塞咗個膽管，所以導致咁樣情形。咁佢又咩都冇做嘅，對個膽石。咁但係我自己咧就信我有個朋友，佢咁啊介紹咗隻叫肝酵膽酵素俾我食。咁啊都食得幾多下㗎要。咁咧自從我舊年9月25號就掹咗一條喉，佢咧就啱啱呢個月咧就去復診，即係8個月後去復診。咁咧，收尾我食咗啲嘢之後咧，其實我都有練功嘅，就係你所講嘅邊個叫彭趙奕森啊，趙院長，趙院長係啊，我都有練功。咁我唔知真係 fans 嚟。我唔知佢係咪幫到我幾多，我唔知。但我兩者一齊做，咁而家變咗嚟講咧，而家好似覺得係應該係冇事，但係係咪膽石仍然仲有咧？應該係仲有。係希望就逐漸下身體會越嚟越好啦。因為我成日都相信咧，即係當然你話中醫、西醫或者氣功或者唔同嘅範疇都有佢哋自己去處理問題嘅啲方法。咁我哋作為聽眾啊，我覺得我哋又可以用一個比較開放式，即係好似你個平台咁樣開放好多唔同類型嘅方法去解決嗰個問題，一個大包圍式。係啦，頭先我聽有2個信息咧，我覺得好值得我哋即係再去重複一次。第一咧就係日新月異啊，咁所以咧好多新嘅產品服務出咗嚟㗎啦。咁我哋咧積極去試啦。咁當然咧去試嘅之前咧，梗係揾啲可信可靠嘅節目去聽啦。咁頭先咧阿蘇生講咧，阿程台長講嘢好中肯啦，而且係一針見血，或者好聽啲咧，應該就係一語中的啊咁樣啦。咁我哋每次呢啲節目咧都好舒服㗎，呢半個鐘頭太快，好似10分鐘咁。係咯，嗱，而家又夠鐘啦，係咪先？所以我又期待住下個禮拜再見啦嚇。OK，thank you。好，多謝所有人都睇嚇，多謝晒你哋。多謝晒。好。